咁有一對網紅嘅情侶檔啦，陳仔同埋阿詩，係啦，佢哋就入住呢個13樓嘅客房。咁嗰一晚呢，陳仔就失眠啦。咁啊凌晨2點鐘，自己一個去走廊盡頭嘅呢個飲水機度載水咁樣啦。咁咧嗰個走廊呢，佢係鋪嗰啲好厚嘅地氈嘅，你行路基本上係唔會聽到有聲嘅，真係可以係俾佢吸收晒㗎啦啲腳步聲。咁當佢咧斟完水轉身嘅時候咧，聽到身後面傳嚟一啲指甲刮地氈嘅聲。佢擰轉頭一睇，成條走廊冇人嘅喎，但係啲聲咧係持續啊 keep 住有啊。佢係發現聲音嘅來源咧，好似又唔知點解變咗喺佢個頭頂上面喎。咁佢慢慢抬頭啦，見到走廊天花板同埋牆壁交界處有一個着住白色睡袍嘅長髮女人，佢四肢係反關節咁樣咧附喺呢一個天花板同埋牆面嘅夾角，係啊，極快嘅速度咧倒爬向佢啊！佢個頭仲要係以180度唔正常嘅角度咁樣望，塊面咧係朝下面直視住阿陳仔。